Hi，我哋又嚟大眾占卜，咁我哋睇下第一張咩牌先。係有少少感冒，所以把聲有少少密吓。咁我哋第一張牌咧出咗呢個聖杯七。呢張牌咧講緊其實係心入面應該有好多嘢想要，同埋個腦入面咧好多嘢打轉啊，即係好似一個腦入面咧有個掀起一個風暴咁樣啊。佢係可能係好多選擇啦，又或者一啲不切實際嘅幻想係咁喺個腦入面打轉咯。但係因為佢接住之後出嚟嗰張牌咧就係聖杯，就係呢個寶劍三，可能係有好多如果咁樣就好啦，又或者係可能係某件幻想嘅事突然間打破咗，即係可能美好嘅狀態，但係一個突如其來嘅轉變咧，就發覺原來佢令到自己心碎啊！有機會係感情或者事業上啦，會覺得可能失望啊，被背叛啊，呢一個寶劍三嘅能量咧，其實都係啲好扎心嘅能量嚟嘅，係一種有啲可以形容佢係一種覺醒嘅痛啊，即係可能我終於睇清楚呢個人係咩人嚟噶啦，終於睇清楚嗰份工作可能唔係咁適合喎，你可能終於睇到可能某個局面或者某一份工係唔係咁適合咯，呢一個係有啲痛到令到你醒嘅能量啊，因為有呢個好多掙扎嘅局面，然後去到咧呢個痛到覺醒嘅狀況，呢個係之前啦。咁咧之後咧，之後我哋抽到兩張咧係錢幣牌喎。咁咧其實你會覺得咧，兩張嘅錢幣牌咧，可能係你而家生活上嘅解藥嚟嘅，即係有機會係好悲傷同埋充滿幻想嘅時候，就係其實我工作咧係我嘅類似好似救命稻草咁樣嘅，因為你見到咧呢個錢幣八咧，其實好似有啲匠人精神咁嘅，即係就係逐啲深耕入去，即係逐啲去令自己投入落去工作啦，就好似揼石仔啊，即係砌屋咁樣啦，逐啲咁樣 level up 嘅。佢呢個係錢幣都係講緊啲好扎根啊，好實際嘅能量嘅。咁佢都講緊即係專注啦，重複啦，然後就默默耕耘咁樣嘅狀態咯。咁因為呢一張出咗之後咧，接着落嚟咧就跟住呢個錢幣國王啊。咁咧錢幣國王咧其實係佢係一個好務實嘅國王嚟嘅，即係好多資源啦，好扎根，然後咁有安全感嘅，或者係你會覺得可能工作帶俾你一個慢慢嘅安全感，你可能係喺慢慢去建立嘅，有機會可能其實唔係工作㗎，可能係你嘅興趣或者逐啲儲埋嘅一股力量咯，我會形容佢係咁咧，就係你會感覺到會攞翻少少生活嘅安全感啊，即係喺透過呢一啲事入面。咁之後咧，我哋會抽咗一張牌咧，就係一張權杖五嘅逆位喎。我而家係有分正逆位睇，因為我覺得正逆位其實都幾重要。就算大眾占卜我哋都會睇埋落去啦。咁就咩意思咧？權杖五其實係有啲好似爭執啊，或者係一啲好混亂嘅場面咧，佢有機會其實已經過去噶啦。其實有機會佢真係唔係大環境嘅爭執，即係可能係內心啊，即係自己同自己打交啊，自己同自己過唔去啊。咁呢一樣嘢落幕啦，即係逆位就即係佢呢個能量縮細咗咯。放低咗嗰種執着咯，我覺得係即係嗰種點解係我啊？即係點解一定要贏啊？呢啲可能係自我和解嘅力量嚟嘅。咁就係其實呢張牌都有啲提醒你嘅。如果與其咧，好似我哋好落力咁樣去將啲精力咧用晒喺好嬲啊或者防衛度，咁不如就用啲精力就嚟做翻呢啲工作上嘅力量咯，變翻咁佢就將嗰個焦點重心啊放翻喺我真係落實去做嘅嘢上面咧，就好過同對外一個抗爭或者係對內一個執着同埋打鬥嘅力咯。係啦，咁就之後咧，我哋最後一張好似係抽埋，我哋最後一張抽多一張就係一個建議牌啊。咁啊最尾出咧一個係
哦，係一個寶劍騎士喎。寶劍騎士嘅重點咧就係快，係啊，即係話你聽，即刻去行動啦，係就係你嘅解藥咯。即係如果我曾經好迷失又好痛心喎，咁我哋就 focus 喺專注喺工作啊，或者係一啲興趣方面啦，心間自己啦。咁呢一張嘅力咧，其實就話聽，哦，咁你就去行啦，即係呢啲嘢唔好再等啦。如果你想要一個破局啦，呢一張牌係最重要嘅牌。佢係講緊咧，即係直接了當啊，啲思緒好清晰啊。因為呢啲寶劍咧，都係講緊一啲思緒嘅牌嚟嘅。佢意思咧，其實都係用啲理性啲嘅力量啦。因為前兩張都係一啲情感多啲嘅牌啊，即係聖杯七同埋寶劍三啦，都係可能用一個感性啊、情感去行先啊。但係之後咧，慢慢其實係我覺得咧，係 build up 咗一啲陽性嘅力量嘅，即係執行啊，我去做啊，我點樣去落實啊，呢啲全部都係講緊陽性嘅力量咯。然後最後出翻一張咁快嘅牌，就可能有機會我陰性同埋陽性嘅力量你都整合咗之後咧，咁就可以出擊得好快嘅一張牌咯。係啊，佢意思就係我哋可以用智慧，因為呢啲思緒嘛，智慧呢啲劍就係啲思緒同埋智慧，咁佢係可以代替呢一個情緒去打仗嘅，係即係唔淨係用情感，可以畫翻自己嘅底線咯。即係如果一個扎心嘅能量係因為我有人僭越咗你嘅界線啊，即係又或者係你因為心痛而啞忍啊，冇講過嘅嘢咧，其實咧呢個都講緊有啲溝通嘅，因為即係思緒嘅牌啦，咁你就可以冷靜咁樣講出自己嘅底線咯。呢一張牌係啊，咁佢就係講緊一啲果斷嘅行動咧，其實係微小啦，同埋果斷嘅行動已經係可以突破呢一個局面嘅，係。但係咧，你都要記得唔好超越嗰個 step 咯，因為佢係先出咗啲情感嘅牌，跟住之後咧有沉澱嘅力量噶。因為呢啲咧，淺嘅牌都係一啲土嘅元素嘅牌啦，佢係一個紮根啦，沉澱啦，然後就再先可以去做一個理性嘅抉擇咯，係啊。佢都講咗一樣嘢咧，就係做咗先。係啦，心情就會轉好咯，係因為佢呢個行動牌啊嘛，即係唔需要等到我等我個情緒好翻啊，跟住先去行動咯。佢係唔需要嘅，有機會係調翻轉，即係行動咗啦，咁可能啲嘢就開始喐咯，咁你心情就自然會好咯。係應該之前都真係有個幾痛心嘅力量有發生過噶，咁就。即係同自己講聲辛苦啦，係啊，同埋都要經過一段時間噶，因為前排牌都係一啲慢嘅力量咯。咁但係佢係講緊咧，好似係一個由中意發夢啊，中意即係可能好容易受傷啊，好軟弱嘅人咧，咁就會通過呢件令你扎心嘅力咧，絕地反生，成為一個即係好可靠、沉實嘅一個錢幣國王，係啊。如果可能我好傷心呢個念頭，咁有啲咩可以做咧？咁就真係實際嘅手頭上可以做嘅嘢咯，即係有機會就係即係執下間屋啊，即係寫下一啲 to do list 啊，捉緊手頭上實質嘅嘢咧，係會幫助你呢個度過呢個情感嘅難關嘅，係即係由嗰種好虛無縹緲嘅痛咧。佢會變成會慢慢減退咯，係啊，嗰種內在嘅矛盾同埋冷戰啊，即係嗰種鬥爭咧，都會慢慢縮細嘅，係最重要就係唔好主動去挑起一啲戰火咯，即係發出去嘅嬲啊，發脾氣啊嗰啲咧就唔適合即係對呢件事冇利嘅，係啊，即係對呢件事唔係最好嘅回應方法咯。最緊要係咩啊？沉默，專注自己，做好自己就係最好嘅回應啊！係啊，我覺得呢個過程係唔容易嘅，但係如果出到呢啲牌咧，即係意思係你一定係過得到嘅，係啊，咁我就會一路陪住你噶。然後如果你有緣 click 到呢一條片咧，其實呢個信息一定係屬於你噶。係啦，下星期再見啦。希望一個禮拜繼續咁樣出片，然後我又喺一個最舒適嘅速度入面去
令到話俾唔同人知，其實係呢個世界上都有好多唔同嘅方法去了解自己喎，係因為塔羅牌都係一個好神奇嘅工具啊！塔羅牌係一個好令自己清晰，即係好了解自己嘅好工具嚟嘅，係因為咧頭腦就容易欺騙你啊，但係咧塔羅牌係 connect 你嘅潛意識，所以點解我咁中意佢就係咁解咯。咁希望大家都係有生活信心同埋信意啦。睇咗呢條片之後，我希望我係呢一個頻道係發放多啲愛同埋正面嘅信息嘅，即係唔係代表唔可以唔開心喎，而係話俾大家知，就算喺一個逆境入面，都有唔同嘅方法可以帶你行出嚟咯。咁就係咁樣啦，拜拜，下次再見，下星期再見。